各位又到好戲派的時間了，今天派什麼好戲呢？今天這出非常好戲，不過不是做的，只是唱的。在2004年呢，就有個演唱會叫做《紅霸半邊天》，大家知道了，邊度一半邊度一半，即是男一半女一半嘛，所謂撐起半邊天嘛。那紅霸就即是說四個都是男人做了一個演唱會，咁呢個演唱會咧非常值得回味嘅，其中一首係好突出嘅歌，希望大家欣賞，係《光水王》夜祭珍妃，阿仔哥吳千峰先生唱嘅。
漫与美丽丽别后啊转眼又啊过一
到来呀，啊啊何何何叫？飞不到往事成咩变？飞不到鬼呀门。这对对路大中同啊啊啊云啊啊啊游虽则生啊未许同堪啊为神马坛的木偶，恨我清阿哥，更说什么？又似一隻手花仔呀，冤仇我泪欲花。
聽完啦。咁啊，阿仔哥成日唱薛康噶嘛，但係咧好多康佢都知，好多康都好正嘅。反哥嘅康啦，佢唱《情深偷盤燒香盤》都好正。而家聽到呢支咧，亦都係好正。呢一首就係新馬師曾嘅長叔嘅著名嘅歌。咁啊，大家聽完之後，你覺得仔哥學人咧係非常神似㗎，而且咧唱功好，聲好，咁啊大家咧值得欣賞。如果你係學唱粵曲嘅咧，係值得學習。